依家聽唔聽到？啊，聽到啦，你係咩打嚟啊？哦，我話我呢邊咧係香港健康中心，係有翻呢個愛心健康呢個活動咧，登記俾你做翻。佢係出翻呢個脊椎啊同埋一啲骨骼嘅檢查嚟㗎。佢係由香港痛症專家呢邊資助翻咁樣嘅。咩專家啊？香港痛症專家。咁佢哋係咪專科嚟㗎？係啊，咁你即係喺香港都有聽講係咪？冇聽過啊！聽到㗎。都唔知你哋係咪真係嗰間公司定係行騙公司？你可以上網 check 到嘅。你俾資料我啊！你 WhatsApp 俾我啲資料，我去上網 check 啊！你 WhatsApp 你直接喺 Google 嗰度都 check 得到嘅。咁 check 乜嘢啊？痛症專家。係香港痛症專家。咁佢會彈出好多專家出嚟㗎嘛？因為我哋依家咧係做翻呢個愛心活動㗎，都係做翻呢個關於呢個脊椎啊同埋一啲骨骼嘅檢查嚟嘅。係啦，咁有翻個愛心檢查啦，所以咧都係上呢個檢查費同埋痛症嗰個支援費咁樣㗎。咁你點知我有冇需要咧？哦，所以依家咪問翻你咯，睇翻你平時咧會唔會話頸椎痛啊、肩頸痛啊啲咁嘅，或者腰痛啊啲情況啊？唉，咁你問咁多，原來你都唔知我有冇。梗係唔知啦，咁我冇你任何資料噶嘛，都係登記翻有需要嘅人去做翻噶嘛。仲要先登記添嘛？咁我都唔知你係咪咩公司。